個天氣又焗又潮濕，朝頭早起身啊，面腫腫，真係要煲翻呢個棉茵陳煲鯽魚嚟飲下先得啦。鯽魚洗乾淨咗咧，要印乾佢，魚身咧就灑啲鹽落去，均勻塗抹，跟住再噴啲油，醃佢10分鐘左右。薏米同埋白扁豆咧，乾鑊去炒佢會更加好，因為薏米會比較寒啊。棉茵陳我哋攞啲水同埋生粉洗一洗佢。攞個煲湯袋將啲棉茵陳裝住，熱鑊噴啲油落去。呢種油咧最好就係一噴佢成個鑊底都有油。開始煎魚啦，嗱，煎到佢兩面金黃就得㗎啦。跟住我哋就加滾水，記住係滾水啊嚇！滾水浸過條魚咧就吸蓋，大火煲滾。茯苓咧就提前浸一浸佢，椰棗就去核。咁洗乾淨之後咧，我哋就擺晒入去煲就得㗎啦。加多2片薑落去更加正啊！吸蓋，大火煲滾，再轉中小火煲佢45分鐘就 OK 㗎啦。湯就煲好啦，唔係廣東人都唔知呢煲湯嘅含金量啊！如果你朝頭早起身成個發水麵包咁樣，離開又厚嘅，你真係要好好地煲呢個湯嚟飲下啦！特別是喺呢啲咁熱咁翳焗嘅天氣啊，覺得條視頻有用啊，今晚快啲去買條鯽魚煲啦！